咁見到咧你哋嘅 website 裏面咧都幾詳盡，同埋有一啲滿意個案咧，睇到我哋自己都覺得好欣賞。雖然咧我哋就即係淨係做家具，但係咧好多屋企人或者朋友嚟到，甚至問我哋係咪成屋裝修出嚟嘅效果都，我覺得都好滿意，幾好嘅。覺得好多嘅親戚啊，或者係朋友、同事都有嚟過，都覺得入到嚟都覺得好靚、好舒服啊咁樣。其實我幾欣賞啲師傅嘅，因為佢哋都好盡責嘅，裝嵌裏面都幾迅速，佢哋做得都好仔細。咁呢樣嘢我覺得都幾欣賞。你哋個服務係好嘅咯，即係話成個 follow up，我哋考慮你哋就係因為你哋有成個服務咯。位於馬鞍山嘅銀湖天峰，新落成冇幾耐，屋苑連接馬鐵，交通便利，而且鄰近烏溪沙，貼近大自然，的確係上車人士嘅首選。我哋今次睇嘅單位用上咗英式設計，所以屋入面大部分嘅家私都用咗純白色。喺廳嘅位置，簡單咁擺放咗白色小茶几同電視櫃。設計師仲專登將電視櫃做得貼近牆身，同預留咗一啲空間，目的係可以減低空間嘅壓迫感。原來戶主係上網而認識我哋間公司嘅。咁我哋主要咧就係嗰段時間想睇下屋企啲家具，咁啊上網望下啦。咁見到咧你哋嘅 website 裏面咧都幾詳盡，同埋有一啲滿意個案咧，睇到我哋自己都覺得好欣賞。客飯廳嘅中間，設計師做咗個飾櫃，除咗擺放戶主嘅相片同飾物之外，亦貫徹咗屋入面嘅英式設計風格。主人房亦用上白色做主調，床尾嘅位置，設計師做咗個床冚，咁就可以用盡房入面嘅每一寸空間啦。雖然咧我哋就即係淨係做家具，但係咧好多屋企人或者朋友嚟到，甚至問我哋係咪成屋裝修。咁其實我哋用係原裝發展商嘅裝修嘅，我哋自己其實都冇刻意搞過啲裝修。咁但係出嚟嘅效果都，我覺得都好滿意，幾好嘅。戶主又有冇用我哋嘅免息分期服務啊？哦，有㗎，因為你哋個服務最好嘅地方就係免息啦。咁對我嚟講，我賺埋息添，即係咁，所以我都有用你哋呢個服務。書房係戶主最滿意同喜愛嘅一部分，同客廳、主人房唔同。書房嘅主色用上咗深啡色，但依然保留住一絲絲嘅古典味。不如就等戶主介紹下間書房啦。其實呢間書房我自己都係幾滿意嘅地方嚟嘅。咁我哋希望保留翻有一種英式好似圖書館嗰啲感覺。咁出嚟效果都好滿意嘅，好好嘅。尤其佢有啲玻璃嘅顏色質感咧，做得個台面咧襯托翻出嚟，好靚嘅效果。同埋另外一樣嘢我哋好滿意咧，就係佢喺一啲邊位度做呢個收邊嘅動作啊，即係話補翻膠啊、支翻膠啊，呢啲佢都知得好靚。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我哋其實要利用呢個窗台。因為你知而家新嘅發展商個窗台咧都真係好深啦，咁變咗如果我個書房咧係要將個書櫃做出嚟咧，咁就會顯得好細。咁阿威亦都俾到好好嘅意見，就係話留翻幾多空間俾我哋隻腳去伸翻入去啊。書櫃咧，我覺得同可能某幾間公司出嚟嘅產品咧都幾大分別，就係佢啲木咧用得好厚身嘅，個背板都好實，好實。另外就係所有呢啲花紋咧個設計啦、點做法啦，都我同阿威夾得好好。我覺得書房完全超過我預期嘅。點解戶主會決定揾我哋間公司幫佢手啊？我哋本身都就係因為透過呢啲咁嘅案例、實例去了解你嘅公司同埋出嚟嘅質素，真係前人種樹啦。咁我哋亦都希望我哋嘅 video 可以俾到下一個用家有信心。咁我哋嘅同事又幫唔幫到佢手呢？阿威啦，咁佢講我哋想要嘅嘢，咁佢畫嘅圖都幾貼近我哋想要嘅嘢。其實我幾欣賞啲師傅嘅，因為佢哋都好盡責嘅。因為我哋先搬咗入嚟，後尾家私再到啦，咁變相咧，其實我哋自己已經有啲私人嘢喺度噶啦。咁佢哋都做得好好嘅。
佢哋個有系統啦，先做睡房、做廳，再做書房。咁變相我亦都可以容易啲去配合佢哋，裝嵌裡面都幾迅速，佢哋做得都好仔細。咁呢樣嘢我覺得都幾欣賞。戶主嘅朋友又有咩意見俾我哋啊？睇得好多嘅親戚啊，或者係朋友、同事都有嚟過，咁都好滿意我哋屋企咯，都覺得即係啲家具啊，同我哋自己有少少自己添置嘅都好夾咯，咁所以都覺得入到嚟都覺得好靚、好舒服啊咁樣。咁戶主會唔會介紹我哋間公司俾佢朋友認識呢？而家喺內地買家私情況都好普遍，但係咧我哋都有啲信心嘅疑慮啦。同埋就係擔心咧送咗翻嚟之後咧冇人去跟，即係有問題都冇人去跟。咁揾你哋嘅其中一個最後我哋會 confirm 嘅原因，就係因為你哋個服務係好嘅咯，即係話成個 follow up，即係價錢係一個因素啦。另外第二個原因就係我哋考慮你哋就係因為你哋有成個服務咯。咁我哋相信，如果即係再有下一個家居啊，再添置另外一個家居嘅時候，都相信會再揾翻你哋。